今日係有 birthday trip 啊，因為就嚟 Emma 嘅生日啦。呢度係 Le Méridien， 我哋會住呢度。我哋快啲入去開箱啦，仲講快啲入去啦，媽媽。我哋今次住寶安區嘅艾美酒店啊。OK， 跟住之後，原來6樓先至係酒店大堂啊。呢個大堂好靚喎，係咪？我聽日 birthday 啊，我哋就住90。19啊，係啊嘛。哇！個浴缸好靚啊！哦，好靚啊間房！我哋而家參觀間房先，一入嚟呢度咧就有得擺衫。係喎，幾靚喎，好新淨啊！因為呢間酒店咧係新起嘅，今年先至起嘅。開啊，唔係起啊，開。呢度就係 bathroom， 廁所沖涼。呢度有開風扇。哇！呢個浴缸好靚喎。好大，都好大嘅。好。好。呢度有張床，有一張床就寫住生日快樂。咁係咪 Emma 瞓呢張啊？係啊。哇！跟住我哋呢個係 corner room， 好靚啊！呢度有個 sofa， 好靚啊 corner room。我哋睇下，咦？你用呢度做啦。哦 ，Emma， 咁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你中唔中意呢間房啊？中意。咁我哋而家出去玩啊，好唔好啊？你今個 birthday trip 你想做乜嘢啊？ Milan。我哋去 Milan Club 好唔好而家？好。咁聽日咧？聽日主持。聽日傳奇，同埋聽日我哋玩雪好嘛？好。玩雪仲有咧？仲有我哋去。去唱 K。好啦，我哋去玩啊！哦。哇，好正呢個 bubble bath， 可以望出邊喎。媽媽，我哋琴日瞓得好舒服啊！而家我哋落嚟食早餐啦，我好中意呢個玩具，呢個琴日買嘅。仲有咧？可以轉嘅喎，係啦，可以轉，可以揀嘅喎。呢個有提子喎。就是你話好味啊 ！Happy birthday 啊嘛 ！Thank you。媽媽，我哋係時候要走啦。我好掛住呢間房，係因為好靚嘅。你咧？我好掛住呢間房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玩雪同埋唱機慶祝 Emma 嘅生日啦 ！Let's go！ ！Happy birthday 啊嘛 ！Happy birthday！ 哇！我哋嚟到海雅繽紛城玩雪啦！係明明係海雅繽紛城，點解係海雅繽紛城咧？我哋嚟到玩雪嗰度啦，冰雪皇宮。入去啦！ Move that body,
Move that bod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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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ve that body.如果你中意我哋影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記得呢度啊！